酒店望出去咧，就已經係美國嚟㗎啦。既然坐得喺度啦，不如同大家都介紹下 Kingston。我哋再上，哇！呢個炮台你睇幾勁，對住嗰個位咧就係美國嚟㗎啦，過嚟就開炮射佢咯。監獄裏邊嘅生活究竟係點嘅咧？點解會有電視睇嘅？仲有收音機聽。對比香港啲籠屋唔差得去邊。Kingston 嗰個中心位置，咁後邊有 City Hall 啦，歐洲嘅小鎮咁啊。我哋喺加拿大都可以咧感受到依歐洲嘅氣氛。呢個就係我哋睡房，呢個望出去咧就係 St. Lawrence River 啦。哇，係咪好靚咧？薯餅有蛋啦，煙肉，即係呢度啲早餐你唔好諗住係哇豐富到又三文魚又成嗱，嗰啲係有嘅。咁我遲多幾日咧。遲多幾日就同大家去食啦。早晨啊，我係 Q 啊，老士丹尼。咁而家嚟到 Day 5呢個東加道主系列 Day 5。哇！食完嘢之後，原來個人咧係精神啲嘅。頭先已經拍過一次啊，其實。Hello 大家好，我係 Q 啊，老士丹尼。好似冇乜精神咁樣，因為冇乜氣啊。同埋呢幾日咧，實在太趕啦。咁而家咧，我哋身處就喺呢個 Kingston 啦，咁一個歷史非常之濃厚嘅地方嚟嘅。咁一陣出去咧，再同大家去介紹一下。而家喺我身後邊呢度咧，就係呢個 St. Lawrence River 係非常之靚，亦都係呢一個兵家必爭之地嚟嘅。咁點解咧？轉頭話俾大家聽。食飽飽啦，而家同大家出去個 St. Lawrence River 望下，非常之靚嘅。位置咧就叫做 Kingston 嘅 Waterfront Pathway， 係一個海濱區嚟嘅。咁你見到好多人就帶狗啊、跑步啊、散步，係非常之 relax 嘅。你由酒店望出去咧，對面岸咧就已經係美國嚟㗎啦。所以喺1814年英美大戰 ，Kingston 兵家必爭之地。既然坐得喺度啦，不如同大家都介紹下 Kingston 京士頓呢一個地方啦。咁佢就位於安大略省嘅東南部啦。咁距離多倫多咧大概就262公里啦。咁琴晚咧我哋就揸車過嚟，都係要2個零鐘頭嘅。咁啊呢度離開渥太華咧都大概200公里左右啦。京士頓咧16幾年嗰陣時咧，一個法國嘅皮毛商咁咪嚟到咧呢一度就同一啲原住民係進行皮毛嘅交易啦，而令到呢邊咧就慢慢興旺起嚟啦。其後英法大戰啦，英國咧就接管咗呢一個地方。咁去到1787年咧，咁啊英皇喬治3世咧就命名呢一個地區啊，就叫做 Kingstown。哇，幾威係嘛？英國人就發現咗唔掂喎，太近美國喎，同埋 St. Lawrence River 咧沿途咧都係近住呢個美國嘅。佢諗下唔多對路啊，不如整多一條運河先，就係一條叫做里多河。咁里多運河咧由 Kingston 會去到我哋今日下晝會到嘅渥太華。咁去到1841年咧，京士頓啊就被選為加拿大省嘅首府啊。咁因為地理位置實在太近美國啦，咁3年之後咧就將成個首府就搬到去呢個 Montreal。咁呢個咧就係 Kingston 嘅少少歷史啦。You fall and you break, you got battles to take on, but you figure it out, yeah. When you fall and you break, you got changes to make now. See the light at the end of the tunnel, it's right there now, just look up and follow. Take one step at a time, babe, I'm with you all the way. So baby, get up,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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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up. No, don't you stay down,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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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down. Now lift yourself up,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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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up. Baby, baby, get up, baby, get up. 好啦，酒店咧開車大概5分鐘咧，就而家嚟到響我前邊就係 Murray Tower 麥內塔啊。
呢個係防守塔嚟㗎，喺1846年嗰陣時咧，用嚟抵抗美國，只係其中一個防守嘅要點，5大之一。咁啊係守住嘅 Kingston 嘅，入邊咧亦都會有啲炮台啊嗰啲嘅，我哋入去睇下啦。哇，好犀利喎！即係當年嗰啲炮台咯，呢個咪就係。你見唔見到出邊咧？其實喺外邊咧係一個深坑嚟嘅，係掘咗一個戰壕咧，非常之深嘅，用嚟擋住啲敵人咯，等佢入唔到嚟咯。係咪好勁啊？單人床喎，超窄喎呢個單人床。呢邊有埋煮食嘅地方咯。直情煮埋、住埋。呢埲牆勁厚咯。即係啲蛋咧都射入嚟都破壞唔到啊！呢個非常之緊要啊！跟住呢度係咪可以落去㗎？我哋落去睇下先。哇！呢度就係彈藥庫嚟嘅喎。哇！好勁喎！入到嚟呢度，呢度就係下邊戰壕嗰個位置嚟㗎。呢度係咩嚟㗎？呢個？哇！仲有個深坑㗎！呢個位係傳送食物，係咪呢個監倉嚟嘅？呢個係咪鎖住啲敵人嘅？我想問。其實喺呢度好好啊，做得佢咧驚啲小朋友悶咧，特登咧係玩呢個 hunting，係 egg hunting，跟住咧係每一層咧都擺。我唔怪得有隻蛋喺度啦。係啦，跟住佢就會等啲小朋友玩，等啲小朋友唔悶，大人又可以靜靜地咁樣可以睇。And then return for your prize. Yeah. 哇！真係㗎。Okay, let's go. 呢度咪就係頭先我哋酒店對出咧郵輪碼頭嗰個位咯。呢度已經係擺晒郵輪㗎啦，但係依嚿嘢仍然喺度嘅。1846年就係已經選址喺呢一度。呢度就係儲藏炮彈啦。冇炮彈點打仗啊？呢啲扶手係咪當年嘅扶手嚟嘅？係啊，肉腸、麵包。而家都係食呢啲嘢。呢個接床嚟嘅喎，哇幾方便喎！我哋再上。哇！哇！哇！好大個炮呢個。嗱，呢個係360度炮台，沿住呢一條路軌，呢一條係轉晒360度㗎。呢個炮台你睇幾勁！嗱，而家對住嗰個位咧就係美國嚟㗎啦，啲船一過嚟就開炮射佢咯。咁而家仍然喺呢個 Kingston 嘅，而家我去到一個咧做壞事就會俾人捉住。俾人捉住嘅地方就係 Kingston 嘅監獄 Penitentiary Museum。其實咧隔離嗰邊真正嘅監獄嚟嘅，但係嚟到呢一邊咧係有一個 museum 咧係可以俾大家入去睇下究竟監獄裏邊嘅生活究竟係點嘅咧。喺我身後邊咧係真正嘅監獄嚟嘅，係 Kingston 嘅監獄。但係而家喺我前面咧，大家呢個咧就係可以 by donation。你睇幾靚個 building。繼續影片之前咧，嗱先解答一下問題先。有啲觀眾問我話，點解去旅行嗰陣時咧，可以每一次都咁精彩、咁豐富嘅咧？嗱，首先咧，我每一次去旅行咧，就一定要製作好我自己嘅計劃，揀選地點啦、了解背景啦、歷史之外咧，最重要就係時間嘅控制啦。嗱，要做到呢一點嘅話咧，一個可靠嘅電話網絡咧係非常之重要嘅。嗱，我曾經咧就有用過某嘅電信商嘅，嗱，總係咧間唔中就會遇到一啲斷線嘅情況。嗱，自從咧5年之前咧，我又轉用呢個 Fido 之後咧，的確係俾到信心我嘅。嗱，我哋曾經咧就喺呢個加拿大穿州過省，去呢個 Banff 啦、Calgary 啦、Toronto 啦、Montreal 啦、Quebec 等等咧，我哋有好多時咧係需要立即去補充一啲資料嘅。當然啦，仲要一個即時嘅地圖去計算自己嘅車程啦。嗱 ，Fido 咧的確係俾到信心俾我嘅，甚至乎咧早2個月咧，我哋咪落美國咧就拍攝呢個一路向南之旅嘅。嗱，身處喺美國
嗰陣時咧，的而且確我都係用 Fido 嘅漫遊服務啊，亦都係非常之可靠同埋滿意，係冇斷過線嘅。今集就要多謝翻 Fido 嘅贊助啦，先至可以令到我可以拍攝更加多嘅影片咧，就俾大家嘅。嗱，而家只需要咧喺2023年嘅9月17日之前到 Fido 嘅網站或者門市，攜帶自己嘅手機並且開通自動轉帳。嗱，使用呢個促銷碼 KO Fido4，你將會喺未來12個月內咧，每一個月獲得5蚊加幣嘅折扣優惠啦。只需要去到佢哋嘅官方網站嘅計劃頁面，佢哋嘅計劃當中咧有一個咧就係40 GB 嘅計劃啊。另外再使用呢個 KO Fido4嘅促銷代碼咧，你就可以額外獲得5蚊嘅折扣優惠啦。每一個月只需要45加幣咧，即可以獲得呢個40 GB 嘅優惠套餐啦，一定夠晒用。嗱，如果要申請嘅話咧，就記得把握好時機啦。好，繼續去邊？耶！持械重犯，哦，50蚊 reward 啫喎。嗱，依邊有1000蚊，哇！我淨係見到有棺材咯。你諗下，你俾人咁樣綁住，其實都幾恐怖。手、腳，你唔好做曳嘢啦，睇下鎖寮呢件先慘啊！你知唔知個人咧冇得喐係好慘啊？To the cell。點解會有電視睇嘅？仲有收音機聽。喂，其實好似唔係好差喎。好似 IKEA 啲設計咁，雙床 IKEA 嗰啲下面，跟住上下床咁，下邊有書台喎。個範圍都唔錯喎，對比香港有時啲籠屋，呢個唔差得去邊喎。仲有儲物空間添，對啲囚犯都算係好好，真係。1998年至2013年已經係變咗咁樣，但係如果你1835至1906年咧，哇！依度成70幾年咧，就係咁樣喎。哇，黑掹掹啦，得個閘啦。依邊應該係咪傳送食物嗰個位置嚟喎？應該咁可以睇到一個自由角度嘅地方。你睇連囚犯都受到尊重喎，真係不得了。過到嚟呢邊，咦咁熟口面嘅呢啲，咪黑警？黑色制服嘅警察，應該係咪監獄裏邊自己磨出嚟嗰啲嘢㗎？會唔會啊？真係喎！麻鏟嚟整尖，自己喺裏邊整武器喎，啲監犯。哦，依個獄警嚟嘅，獄警嚟嘅，嗰啲餐盤嚟嘅喎，扮 tray 逃脫啊！落去 canteen 點解唔見晒啲 tray 啊？喺呢度喺前面，冇人喺度向前行，向前行，跟住喺度周星馳咁。前行，咁但係咁多 tray 喺個街度，好過眼喎，真係。見到好多藝術品喎 ，inmate 嘅 population， 即係嗰啲監犯做嘅喎，真係幾靚喎！哇，連埋呢個模型都係監犯做喎。其實啲監犯咧有啲係真係好叻嘅。嗱，呢啲畫你睇畫得幾靚。即係當年 office 嘅 room 喎。呢個係當年嘅獄長係咪啊？ chair。呢個真嘅喎，呢個連呢度都爛埋啦，你睇下。因為監獄裏邊咧，除咗關押囚犯之外咧，其實咧都會出產好多產品嘅喎。嗱，呢本簿咧係1837年，我淨係見到呢啲字咧，哇！點解可以咁靚嘅？就係咧 arrange 咧啲人生產一啲產品出嚟啊！我哋而家咧到咗 Kingston 嘅 City Hall 啊，其實依邊咧個海濱咧都係好靚嘅。你睇下出邊，泊晒郵輪㗎。頭先我哋咧咪去咗呢個 Mersey Tower 嘅，其實咧郵輪碼頭呢邊都有一個，咁而家我哋嚟到呢一個海濱位咧，就真係正正宗宗個 Kingston 嗰個中心位置。咁後邊有 City Hall 啦，1至2樓咧，其實一陣轉頭可以上去望下嘅。咁後邊咧有一個歷史嘅火車頭 Canadian Pacific 嘅。其實呢度咧，你見到啲人咧係好 chill 嘅，係啲雀仔都好 chill 㗎。不過好似有少少肚餓係咪啊？有晒凳，係等陣買啲嘢食。頭先你所問嘅啱啊，其實呢度咧係可以去 Dawson Island， 但係唔同嘅路線嘅。其實我哋所有嘅 schedule 都遲咗，冇辦法。頭先揾車揾得實太耐。2, 1
Kingston 嘅 City Hall 就建於呢個1844年啦。側邊呢啲圓關圍嘅裝飾咧，100幾年歷史啊，成棟嘢。呢邊問佢我哋本 passport 幾時攞翻嚟啊？喂，呢個 City Hall 嚟嘅 sorry，呢個唔係 Service Canada。呢個 City Hall 咧係建於呢個1844年 Kingston。咁 Kingston 咧想當年係加拿大嘅首府嚟嘅。呢個咪就係以前咯，而家就好 chill 啦，係咪？真係個火車站喺呢度㗎 ，Kingston Station， 所以嗰個火車頭仍然擺喺度咯。而家我哋呢度咯 ，City Hall 咯。1830至1850年咧，佢所做嘅陶瓷樽啦、陶瓷嘅 jar 啦，其實呢度咧都係想當年監囚犯嘅一個地方嚟嘅，真正嘅 jail。哇！哇！咦？呢間房都幾大喎，其實。囚犯室呢個剩翻少少窗，呢邊有一個，喂，呢個恐怖好多呢個。呢個 City Hall 咧，頭先大家都見到啦，係真係運囚犯㗎。仲有就係咩咧 ？Police Department 就係喺呢度啦。1846年啊。真係啊 ，City Hall 開會啊！個 strategy 係要做啲咩咁啊？睇到咧過去呢幾百年嚟嘅改變啊，喂，真係好大嘅改變喎！而家呢邊咧已經係變咗一個好 chill，可以享受哇揸住杯飲咖啡霹靂嘅地方，喂，真係好 chill 咯！而家又有郵輪碼頭，但係想當年就係一個非常之重要嘅防守嘅位置。大家都可以望下咧，附近嘅街道咧，其實咧都係跟埋呢個 City Hall 同期去興建而出嚟嘅喎。呢度好似嚟到歐洲嘅小鎮咁啊，唔使特登飛去歐洲，我哋喺加拿大都可以咧感受到呢個歐洲嘅氣氛，真係好似㗎。大家望下前面嘅街道係咪啊？上面嗰啲人咧好 chill 啊，喺度食嘢。咦 Ko 睇發現咗有生果。有冇啲靚生果先？唔同嘅 peach 嚟嘅喎，間 A&W 都特別型嘅喎，你睇下，仲保留翻以前嘅建築。It's so easy to see。我欣賞咧，呢度可以保存翻咧過往嗰啲歷史嘅建築，繼續去活化佢噶嘛，係咪？唔使好似香港咁擺得耐啲又話要拆。Ko 睇，你估上邊嗰盞燈係咪舊時保存落嚟嘅咧？唔係。喂，咁依間 A&W 都算有心喎。依間 A&W 咧都掛咗好多當年嘅相片啊！我哋食咗幾日貴嘢之後咧，而家要嚟 A&W 啊！而家嗌晒成餐咧20幾蚊咋？你睇我呢個。好啦，咁而家咧喺 Kingston 咧就準備揸車落去渥太華。咁啊，大概咧要2個鐘頭車程，咁佢哋上車咧就可以休息下啦。好啦，咁喺 Kingston 嘅分享咧就到呢個為止啦。咁啊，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嘅，中意呢個分享嘅話咧，記得俾個 like 啦，記得 comment 留言啦。其實咧喺 Kingston 咧仲有好多地方咧，可以留待下一次再過嚟咧，深入啲咁樣去探索一下。好啦，咁啊今日嘅分享就到呢個為止啦。記得 follow 翻 Facebook 同 Instagram 啦。咁我而家咧就去渥太華，渥太華之後咧就下一集會再同大家咧再介紹究竟有啲咩特別之處咧，有啲咩玩咧，有啲咩食咧。好啦，係咁先啦，拜拜。嚟到渥太華咧，喺我身後邊呢邊咧就係呢個聖母大教堂啊。I thought I got a real beaver tail. You should have said the shape. 你成個 trip 驚咗好耐。好靚啡啊！食呢嚿嘢，呢個地標點可以唔介紹下啦？Been there too. We just pick up where we left off, then we toe the line. 'Cause I do the same for you, just like I'm supposed to do. I'm yours,
you're mine. If you ever feeling blue, rest assured I've been there too. We just pick up where we left off, then we toe the line. That's fine.